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肥仔。Hello，我係小凡。係今次嘅話，俾大家介紹呢隻嘅話係我哋喬賓主最新出嘅11寸個平板。之前有好多嗰啲朋友啊買過10.1啦嚇，而家呢隻係升級咗11寸嘅啦。首先佢嘅 size 係比之前大咗啲啲嚇，大家可以睇到啦，呢個係10.1同11寸嘅對比。第二升級係咩咧？第二升級就係佢原先嘅內存，呢個內存要升級咗啦。而家呢個嘅內存係6+128，再個運行嗰啲速度係6個GB，跟住佢裏邊嘅儲存空間嘅話係128G，呢個係佢嘅升級。仲有呢個皮圖啊，呢個質素啊，全部都係比之前升級咗好多嘅。哦，呢啲好似嗰啲皮嘅嗰啲皮，係好似嗰啲鱷魚皮呢啲咯，呢個係之前嘅，就係嗰啲普通嗰啲佈置嗰啲感覺啦。呢個鱷魚皮，仲有呢個 keyboard 都係升級咗，可以磁吸嘅，就唔會經甩嘅。哦，呢個係咁樣磁吸住㗎，咁同嗰啲電腦一樣。係，仲有隻筆嘅話都係可以擺喺呢度邊啊。之前嗰隻舊嘅呢隻就唔得啦，呢隻就可以擺喺呢度邊，就似我哋平時自己買嗰啲 iPad 嗰啲殼都係一樣嘅。好啦，介紹出邊嘅，跟住俾大家介紹下裏邊嗰啲功能。佢呢嘅係做嘅係我哋嘅國際版。國際版嘅意思咧，就係裏面可以用喺香港或者喺其他國家都可以用到嘅，因為佢裏面行緊呢啲都係大家可以睇到啊 ，YouTube 啊、Google 啊、Gmail 啊呢啲全部都可以睇到嘅。仲有個 Play Store，如果你喺Play Store 想裝啲自己嗰啲 Apps 都可以裝埋嘅。仲有裏邊我哋有 Facebook 啊、TikTok 啊呢啲全部都有嘅啦，全部都可以睇到。仲有大家想睇嗰啲免費版嗰啲睇波啊、睇嗰啲戲啊、睇劇啊，呢啲全部都有晒嘅。就算你中意睇漫畫都好啊，呢啲全部都有嘅，全部都係免費開心嘅。仲有佢呢個鐘頭嗰啲鐘數都係升級咗嘅。佢而家呢啲俾大家睇下嗰啲鐘數啊，大家可以睇到啦嚇。呢隻就係算高清嘅，前後鏡頭都係高清嘅。哦，係。好清楚呢個。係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拉埋閘，而家拍緊視頻，收工拉埋閘拍視頻。仲有我哋呢隻係 SIM 卡版，SIM 卡版嘅話就係我哋可以插我哋嘅數據卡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打電話、接電話嗰啲都冇問題嘅。仲有如果你帶出街嘅話，冇 WiFi 嘅情況下，佢都可以正常上網。仲有啲好多公眾話問我嗰啲 Apps 有冇話可以下載嘅？我哋而家有個 Apps 可以免費下載嗰啲戲啊，就你去坐飛機啊，喺飛機上睇嘅。因為之前有啲冇嘛，有啲冇嗰啲 Apps 就喺飛機上睇唔到嘛。而家呢隻嘅話係可以支持到啦，就有啲 Apps 可以下載到，跟住你坐上飛機下載嗰啲劇集就可以喺飛機睇啦。呢隻仲有價錢又平呢隻，而家呢隻俾大家嘅價錢係嚟好688蚊俾大家，仲送埋嗰啲 keyboard 呢啲全部都係配嘅嘛，我哋仲送埋一張512G嘅記憶卡俾大家，埋嗰啲開心 S 啊，所有嗰啲睇戲、睇波、睇劇集、睇電影、睇大戲嗰啲全部都有晒嘅。睇咩都有係咪？睇咩都有啊，有啲因為好多都係買呢個送俾老人家，咁好多老人家都中意話睇呢啲潮劇啊或者粵劇呢啲啊，我哋都會有埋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呢隻就係今日第一樣產品，第二樣產品就係介紹我哋嘅新款充電寶，因為好多朋友買咗17萬所以我哋而家就出呢隻橙色嘅17橙色嘅俾大家睇下。愛馬仕橙同嗰隻蘋果手機個橙色係一樣嘅，仲有佢呢隻可以做到咁樣，你可以做個支架冇問題。最主要係呢隻咩咧？呢隻係1萬嘅，呢隻5000嘅，有啲薄啲好啲都可以俾大家選擇。哇！呢個好薄啊。係啦，仲有佢呢隻係充手機、手錶、耳機，全部都可以充埋嘅。係咁，有啲人話咁我攞住磁卡嘅，我出邊咁冇線，有啲人有朋友冇線要借冇磁卡嘅，要借條線插點算咧？其實佢呢個嘢就係一條線嘅啦。就如果你就算你冇帶線都好啦，就呢條線可以隨時插埋。哦，所以佢係支持兩個功能一齊用嘅，就係你可以一邊磁吸一邊線充係咪？係，仲有呢個電池，
好多朋友之前話嗰啲磁吸嗰啲電池會容易發炎嘛嗬，我哋而家呢個新款嘅係裏邊嘅電池係用嘅比較好啲嘅石墨烯電池，就呢個電池嘅話，你就算磁吸插電都唔會發熱嘅，仲有佢快速插電，磁吸嘅話好少做到快速插電，佢呢隻嘅話磁吸可以做到快速插電，跟住又唔會容易發熱 ，very good 呢隻，有薄有厚俾大家選擇。仲有呢個咁呢個係咩牌子㗎？呢個係咪？呢個係就大家去睇到咯 ，Suva。Suva 嘅呢個牌子。係。呢個灰色都好好睇啊！我個人好中意呢個灰色，灰色就比較高級啲咯，橙色嘅話就比較 short 啲咯。3合一。哦，手機、手錶、耳機都可以。係仲可以支持磁充同無線同線充。全部都有3C 嘅。哦，呢個係可以帶上飛機嘅係咪？可以，非常 OK 嘅。冇問題。仲有呢隻第二隻，呢隻嘅特點係咩咧？我哋傳統有啲人話攞嗰啲插電線啦，嗬，呢隻插電線嘅話，有啲話嗰啲充電寶快插，好容易插壞嗰啲嘢嘛。例如有啲嘢係之前掹插嘅咁，佢呢個插落去佢就會插壞嗰啲嘢嘛。但係呢隻唔會嘅，呢個做到佢可以自動識別嗰啲嘢。例如你部手機支持快插嘅嗬，俾大家睇下。呢度而家升緊，有冇睇到？哦，9.2W。係9.2W 10.1，佢會慢慢升嘅。你嘅手機因為而家手機有電，所以佢就會比較慢啲。如果手機冇電嘅情況下，佢會最高支持到22.5。跟住如果你話平時嗰啲家用電器啊，嗬，例如你屋企嗰啲鬧鐘啊或者其他嘢啊，嗬，佢插落去，因為佢唔支持快插嘅嘛，所以用呢個插落去嘅話，佢就會自動轉成嗰啲慢插啦。大家可以睇下。係啊，呢個就係3.0，佢最高支持到3.0。哦，係啊，佢會自動轉嗰啲電流。佢唔會話用你嗰啲家用嗰啲電器，跟住只可以支持慢插嗰啲，跟住佢會快速插電落去。佢咁樣嘅話可以容易抄壞嗰啲嘢嘛。但係呢隻充電寶就唔會嘅，你無論你屋企手機都好，或者其他嗰啲家電耳機都好，佢都唔會用快插嘅，係特別方便嘅。哇，咁呢隻好特別哦。係啊，佢 WhatsApp 嗰啲全部都有顯示嘅。唔會好大。咁呢個係幾大㗎？佢呢個係1萬毫安嘅，其實唔大嘅。因為大家可以睇到我部手機啦，咁樣攞住其實都唔算大啦，係嘛？係幾好睇喎呢個。呢個細細個其實都幾方便嘅，似嗰啲口香糖嗰啲啊，一個俾2個啫。呢2個嘅話係我哋新出嘅充電寶，非常好用。仲有呢隻，特別係呢隻啊，頭先忘記同大家講啦，呢個磁膠係非常強。哦，佢都唔會跌哦，咁樣。你睇，磁膠係非常強嘅，唔會跌嘅。好啦。哦，咁呢個嘅話就係5000兩個顏色，10000兩個顏色，仲有呢個就係支持轉電流嘅1萬毫安，自動轉換嗰啲電流嘅。哦，有顯示屏嘅。同個牌子。仲有我哋而家最新出嘅呢隻墳頭拍，因為之前我哋都買過墳頭拍，但係嗰啲會叫嘅嘛，叫，跟住有好多人唔中意，跟住所以我哋而家升級到呢隻，你平時可以單鎖匙扣扣住啦，細細個好方便嘅。跟住你去到酒店嘅話，你咁樣開咗，你咁樣黑掹掹啦，大家就肯定唔知道係邊度有鏡頭啦嗬。我就用呢個模範俾大家睇，跟住用呢個照住，係咪大家有冇睇到嗰啲反光嘅？佢呢個畫面。你咁樣。哦，如果係鏡頭嘅話，佢就會咁樣紅色嘅。因為你咁樣睇係視頻係唔暫時嘅唔係幾清楚，因為你要正常嘅話，你隻眼要望呢度，跟住你睇到有紅點嘅，即刻就可以睇到啦。我睇下認唔認得到？哦，係有。係咪？喺鏡頭裏面可以直接望過嚟就跟住可以認到啦。呢隻嘅話細細個非常得意，仲有嘅話你平時等個鎖匙扣住都得啦，係嘛？價錢又平。係，主要係方便咯，咁樣照。係啊，你咁樣夜晚嘅話，你真係夜晚嘅話，你咁樣照，啊即刻就知道邊度有 CCTV 啦，真係咁樣照住即刻就知道啦，好方便，唔使話似呢個咁樣對樣㗎嘛，咁樣望就望得到啦，性價比又好高呢隻。50蚊俾你啊！哇，50蚊好平喎，品牌㗎。係啊，呢個都係 Sophie 嘅。同個牌子。哦，同呢個充電寶係同個牌子嚟嘅。係，都係 Sophie 嘅。今次就係最主要想俾大家介紹啲新樣產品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